好啊，而家我示範咧就畫下一個點心先。嗱，首先如果畫一個點心，首先咧你要明白咧，水彩咧係一層一層打底嘅，即係就算咧有啲好深色嘅嘢咧，其實佢唔係一嘢咧就畫到咁深色嘅。例如個蒸籠咁樣，佢有一個深色部分，有啲淺色嘅部分。咁個深色部分咧係要等淺色嘅部分乾咗，然後你先加個陰影嘅。例如好似我呢個龍咧，嗱，你第一個 step 咧，你應該咧就係咧畫咗個底色。嗱，由頭先 cylinder 嗰度道理咧，呢度係個光位，所以你 imagine 啦，你個龍係咩色咧？你大概咧就係呢啲咁嘅 ochre 啊，呢啲咁嘅，所以咧我就係咧用 ochre。Yellow ochre mix with 少少 with brown， 咁咧我咧就係咧打底啦。嗱，咁你打底咧就係咧，嗱，光位就留白。嗱，呢個 cylinder 最光嘅部分你就留白。咁咧然後咧你呢度深色嘅部分咧，你就都係要順翻嗰個龍嗰個方向。嗱，裏邊佢都有少少噶嘛。咁你個龍咧都有深淺色㗎。咁有啲龍係深啡啲，咁你大概用 brown 同 同 yellow ochre mix with 一齊咧就 OK 啦。嗱，咁打咗底咧就變咗咁啦。咁咧你就要等呢個乾啦。呢個乾咗之後咧，咁你望一望咧，我啲龍咧有啲紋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咧嗱，你下一個 step 咧就係咧喺最深色。嗱，我頭先之前講過光同影啦，就最深色嗰個部分。咁咧你要畫最深色嗰個位，呢度少少深色。咁你畫完呢個咧，呢個當乾咗之後咧，咁呢度有啲一條條紋嘅，即係 suggest 嗰個蒸籠佢打橫嗰個紋嘅，就要等呢兩忽乾咗啦。好啦，嗱，譬如好似個茶壺咁樣，茶壺咧嗱，佢咧有陰影噶嘛，咁佢啲陰影咧即係最深色嗰部分咧，你通常如果白色嘅茶具咧，你咧就係要咧用灰色嘅陰影嚟打底啦。即做個陰影啦。嗱，首先咧cylinder 最深色嘅部分就呢度 ，OK， 咁就整咗落去呢度先。咁嗱，你要跟翻呢個 curve 位，嗱，呢個 curve 位，咁佢係咁樣 curve 嘅，咁你個深色個陰影咪咁樣照咯。咁咧，然後咧呢個茶壺呢個深色喺呢度，呢個少少呢個陰影。咁嗱，呢啲陰影你要做咗先咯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紅豆沙，咁呢個 cylinder 呢度啦，呢個有少少陰影位啦。咁呢啲嗱個碗喺個碟度，咁佢有少少陰影嘅，按個白色個碟，咁呢度咧你就要整少少陰影喺度咯，咁樣啦嚇。呢啲咧都要嘅，不過時間關係我唔做啦。OK，咁而所有呢啲龍咧喺呢個白色個台面咧，咁佢都有個陰影嘅，好似我呢個咁樣。嗱，譬如你呢個咁樣，你第一浸咧，你油個龍嘅陰影咧，你就應該咧咁樣油咗一浸好平嘅淺灰色先 ，OK， 好啦，呢個淺灰色乾咗咧，有一個需要嘅步驟，你 enhance 佢個 3D 咧，就係咧，我頭先講個物件接觸嗰個台面咧，最深色嗰部分喺呢度啊嘛。嗱，呢度已經乾咗啦，一陣乾咗，你就可以做呢度啦。咁嗱，如果乾咗咧，你個 shadow 應該邊度深色啲咧？就係你要喺呢個位啦，喺呢個位再加少少深灰落去，就喺呢個位。咁加咗之後，咁你可以係咁以用清水咧撥佢，等佢即係唔會有個黑咧，除得你唔撥都得嘅。咁如果你覺得你唔夠，你可能喺第三浸咧，咁咧你可以再加喺呢度啦，再加喺呢度。咁咧，呢度係最深色啦。咁如果加咗呢啲嗰個立體感係強過呢個嘅。好啦，當你呢個深色位完咗之後，你個蒸籠咧。嗰啲再深少少嗰啲紋咧，都係呢幾隻啡色咧，咁樣溝又一個咧，你就可以咧將呢啲紋理咧喺個第三層嗰度咧再加上去啦。咁你一定要等底下嗰層咧乾晒咧，你先就可以加嘅。咁而家由於我個底嗰層咧未乾，所以你見到我失敗啦，就因為呢層未乾，所以你畫上去嗰啲溶化咧，咁就唔得實啦。當你乾晒咧，呢啲線條咧應該係好清楚嘅。咁基本上好啦，如果呢度乾咗之後咧，咁你當然啦，你要跟翻你茶壺嗰啲花嚟畫啦，都係跟翻呢個圓啦。但係咧，譬如有啲咁嘅線條咧，我呢度就用水彩畫嘅。如果你有
呢啲咁嘅藍色嘅 marker 咧，咁譬如佢呢啲咁嘅 pattern 咧，咁你自己可以自己用呢啲加落去，加完落去咧，咁你先至咁咧着量咧油翻你嗰啲 pattern 啊。咁我而家咧時間關係咧，我就唔油晒啦。所以茶壺嘅步驟咧就大概係咁樣畫噶啦。OK，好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係要畫下個鴨腳紮啦。嗱，個鴨腳紮咧打底咧就用咗啡色噶啦。嗱，你見到我呢個鴨腳紮呢度咧，我已經第一層油咗啦。呢度咧，咁嗱油咗就係啡色啦，一個啡色呢個 brown 啦，呢個 Wendy brown 啦。咁咧你點樣 enhance 佢個立體感咧？個立體嗱啲光喺呢度嚟，咁個鴨腳紮咧呢度係咪着亮深色少少啊？咁你要加少少淡淡地加少少陰影喺呢度。咁咧個隻腳趾咁細咧，咁你都唔使 cylinder， 你都唔需要加深色位啦。譬如呢啲可以加少少。你加咗之後要等佢乾咗之後咧，你嗰啲鴨腳咧嗰啲紋咧一條條好似雞腳嗰啲紋咧，你可以用支筆咧咁樣慢慢加落去，咁樣慢慢加落去，加翻佢啲 texture 落去。嗱，譬如鴨腳紮嗰啲腐皮咧，佢有少少紋噶嘛，咁你就可以好似喺我呢個咁樣加落去。咁你當然啦，最好咧就要等佢咧全部一層乾咗之後咧，你再加第二層咧，咁佢先啲色先實嘅。嗱，好啦，到腸粉嗱，腸粉咧你見到佢咧，咁腸粉咧佢會有凹凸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你第一個咧應該加嘅色咧，你就係用少少灰色或者黑色開好淡，而 suggest 到咧佢呢度咧佢有少少 shadow 嘅。嗱，佢啲屈埋啦，呢個搭落嚟呢度有少少 shadow 咧，咁個腸粉咧有三嚿黑，咁佢有3格啊或者2格，咁你要整到呢啲格數先 ，OK？好啦，當呢啲乾咗之後咧，而蝦咧佢有少少蝦肉色噶嘛，蝦肉色咧就係用咧呢個咧叫做 pale orange，即係肉色啊，好似肉色咁樣咧。你等呢啲灰色乾咗之後咧，你就再好似我呢度咁樣點少少好似肉色啊咁樣上去，咁你咪覺得佢係蝦咯，即係有少少透到佢個腸粉下邊嗰啲蝦咯。嗱，有時咧如果你有時錯手咧，你啲色深即係加落去深色咧，唔使緊張，你就將支筆索翻佢咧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而菜咧就係咧，頭先咧我就講過就係呢個 deep green、yellow green 或者加 Wendy brown。咁如果你有時咧，你首先咧你用啲色試下先嗱，譬如菜咁你畫咗啲菜落去啦，咁樣嚇，咁啊菜心咧呢度啊淺色啲啦，嗱淺色嗰啲咧你就用啲 yellow green 多啲，深色嗰度咧你就用啲 deep green 多啲，咁咧等佢睇落咧即係好似好食啲啊，新鮮啲啊嘛，咁就唔需要加咁多 Wendy brown 噶啦啊，咁咧就係大概咁咯。嗱，譬如好似如果你係豉油或者辣椒醬都好啦，如果辣椒醬咧，通常咧你就用咧呢隻咧 Vermilion 啊，就係呢隻啦嚇。Vermilion 咧就係深橙色嚟嘅。咁通常咧，如果你畫辣椒醬啊、成啊呢啲，最好咧你咁樣圈個位咧，呢度留翻個白。咁你啲辣椒醬去到呢度好啦，咁你令到好似啲辣椒醬有個光位咧，咁睇落咧就好味啲嘅。好啦，紅豆沙嗱，紅豆沙點搞咧？紅豆沙咧，你要留翻少少白位。嗱，你首先咧你要用 brown 啦，頭先我講過啦 brown 加少少 red purple 咁先似個紅豆嗰個色嘅。咁你就喺呢度咁樣 mix 啊。咁你畫嘅時候你可以用支細少少筆嘅嗱，咁你就打咗底嗱紅，如果唔夠紅咧，就加多啲紅咧。紅豆沙嗱，你要俾少少光位佢。俾少光位佢嗱咁樣，咁呢邊就深色啲啦，一光喺呢度，呢度多啲 highlight 就留多啲白，呢邊咧就少啲白。你打咗第一層底咧，等佢乾咗咧，要等佢乾，咁佢有深有淺噶嘛。咁第二層咧，你就再用呢啲 brown 啊或者 Wendy brown 咧，再好似我咁咧點少少深色啊，深色有深有淺啊，就再點落去啦。咁你一定係要等呢層乾咗之後，先可以畫第二層嘅。咁你畫水彩嘅畫呢啲細緻少少嘅色咧，你最記住一個最竅門咧，就係咧你唔好心急嘅，你一定要咧有啲色咧淺色嘅打咗底，然後咧你再加上去嘅 detail 咧，你係要等底嗰層乾咗，然後將啲 detail 再逐筆加上去，就
就如是者你就睇翻個食物，咁佢係咩色咧？你就自己可以自己 imagine 下，自己話用抱住咧 experiment 嘅心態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啦，嗱紅豆沙佢未乾冇辦法啦，咁我用啲 brown，用啲 Van Dyke brown 嗱，咁我咧就想試圖咧。好似點到好似呢度咁啦，嗱，即係如果佢乾咗咧，你就容易 control 啲嘅。而家嗱，如果我未乾，咁我就咁滑落去咧，佢就會化啦。咁你如果你 control 到咧，你都可以噶啦。咁你加咗啲 brown 有少少紅紅地咧，咁開始咧 brown 同 red purple 咧，咁佢咧就似嗰個紅豆沙嘅樣咯。咁你要自己咧呢個你要自己執生噶啦嚇，即係如果唔夠咧，你就要加深得滯咧，你就可以嗱，譬如深得滯咧，你就可以咧。呢個 technique 就係咧，你用一支乾嘅筆咧 pick up 翻啲色。咁呢個如是者咧，就係每一個即係每一樣食物咧，都係咁嘅程序畫出嚟嘅。